有啲大鑊趕唔切，寄存行李，有啲難捱啦。之後就哇人嘔出嚟喎，哇差唔多係極限啦已經。第一個銀魚半馬，會早晨啊咁多位，又翻到嚟呢一個道指一遊嘅跑步系列，食個早餐先。11點幾先至瞓得着，所以都係瞓得4-5個鐘左右。依家時間嚟到4點55分，喺橫琴呢邊等緊呢個巴士，得一班巴士可以去到嘅啫，得呢一個 N6。如果上唔到就有啲大鑊，可能趕唔切寄存行李。上唔到巴士啊，太多人啦，因為咁就下班巴士咧要等成20到30分鐘，咁我就唔搏啦，索性即刻去搭的士算啦。呢個係凌晨5點嘅橫琴的士站嘅情況啦，咁都有3架的士排緊隊嘅。好啦，終於到咗氹仔奧林匹克運動場啦。的士佬都唔知啊，佢都兜咗少少路，不過都冇問題嘅，唔怪佢啦，佢唔知道。不過好彩都有的士搭啊！如果唔係，我而家應該仲等緊巴士。到咗氹仔運動場門口，執定啲陣間要用嘅嘢出嚟。哇！精神，精神，掂啊？掂啊，得咯！加油！完成希望。又係我哋啊！又嚟我哋，你表哥咧？嚟緊啦！嚟緊係嘛？過嚟嘅。OK， 收到，又係呢個組合。哇！咁快有第2集啦，即刻就。係咯。你係唔使寄存行李啊？我擺咗喺個電單車咯。啊，咁你點啊？你要寄㗎？我要寄啊！你寄喺嗰邊嘅喎。唔係嗰邊入去咩？唔係啊。咦係喎呢邊喎。好多人嘅喎。係啊。講一次喎。講一次45分啊嘛，仲有時間。OK。我入邊等你同我表哥。好啊，算啦，陣間見。原來佢有分寄存行李係喺右手邊呢邊咯。咁我依家時間係5點25分啊，我仲有20分鐘可以寄存呢個行李，截止去到5點45分嘅，超多人。半馬喺左手邊，哇！真係多人就有啲恐怖啊。其實就個儲物個流程亦都幾快嘅，其實又係人多嘅啫。只要你準備好晒啲嘢，唔使再執嘅話，其實入到去就係排隊，跟住去到你嗰個 number 就交俾佢就得㗎啦。真又嚟啦，又係我哋呢個組合啊！入到嚟氹仔運動場，哇！已經準備緊起跑咯，啲人霸晒靚位咯。咁就廁所個人龍都比較多啊！今次呢一個，你有咁搶啊？千祈唔好排第一個，千祈唔好排第一個。第一個？跟住個保安就話喺隔離有。要聽佢講啊？聽佢講，嚟到排。一定要啊！開始嗰度超多人。哦。排到咁樣打蛇餅。咁但係遠嗰個係咪真係少人啲啊？係啊，少人好多。真係少人好多。OK。屙清晒啦嘛啲嘢。陣間。原來係未屙清，結果都係要去廁所。睇下你個熱身英姿先。隻腳有咩感受啊？依家？你有咩感受？仲未有。但係有信心㗎係嘛？半馬。有信心。冇啊？有信心。有信心係嘛？點啊？而家有冇信心？我有啊，我有。我唔快就得㗎啦。而家有冇信心？攞個握手，攞個握手。加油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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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鐘聲響起咗呢個開波嘅信號啦。開波，精神。千喎，呢啲係得。6分速，盡量啦。喂，以為起跑添已經，點知咁快又塞車嘅喂？塞車啊！係咁噶，自年都係。喂，過咗嗰個彎之後，真係叫正式開始依家。前面係咪有啲咩表演啊？係啊，有啲打氣嗰啲。我見到啲 DSM 都有份喎，啦啦隊。好啦，依家差唔多1公里啦，跑到去賽馬會後邊啦，去緊呢個羅斯福酒店方向。暫時都仲係好塞㗎，跑到呢度有少少預計錯誤啦，我自己件衫，因為本來以為佢今日18度，跟住之後體感可能得16度咁上下，我以為會好凍啦，我點知原來都幾熱下喎。跟住着咗呢件長袖衫啦，我而家背脊已經濕晒，3公里啫，已經濕晒啦，有啲難捱啦。之後就好去到新世紀嗰邊啦，加德士油站掉頭，掉完頭就上中間條加勒比橋啦，4公里又見到水站啦，
會唔會整一個少人啲嘅練下呢個鷹爪功先？好似冇咯，前面已經。哎呀，錯過咗呢個練習嘅時間。好，上橋啦！時間係6點半啦，依家天未光嘅，但係已經出晒汗，好熱啦。晏啲出咗太陽之後，應該仲熱，有啲弊家婆嘅感覺。人魚馬拉松啊，第一個斜路啊，加勒比橋係5.4公里。唔知可唔可以追翻呢個6分 P 咧？收到。好，嚟到亞馬拉園營地啊！依家係7K 啊。廁所 OK，去啦。要排隊喎。有廁所啊！呢邊都。周樂頂唔住要去一去啊！我哋慢慢跑。慢慢跑。哇！你個高手區喎喺度，運球一路跑，犀利犀利。好勁啊你！好勁啊！8K 啊！依家跑到去南環白橡木，差唔多要準備食第一包 gel 啦。不過我記得個水站好似係喺 MGM 嗰邊。OK 嘛隻腳 ？OK 嘛？冇問題。冇問題。開咗。OK， 熱好咗身就冇事啦。呢位師兄件衫好有 feel 啊 ！I hate running 啊！好啦，9公里啦。食包藍椒先，哇！又係呢陣味啊，好難頂呢陣味。暫時個感覺還好嘅，雖然琴日瞓得5個鐘，但係依家個精神係狀態良好嘅。水站100米，氣球練下我鷹爪功啊，係點樣夾啲水先？完全係上網學點樣一個鷹爪功，實戰係未試過嘅。哇！冇位喎。加油加油！成功夾到，哇！好靚喎呢個景，日出加科學館。老實講咧，跑一啲咁樣 event 咧，反而冇咁悶。平時練習嘅時候真係好悶，有冇人同你傾偈啦，又冇乜風景睇啦，成個感覺都唔同晒。我而家跑咗成10公里，但我感覺都仲係良好嘅。跑翻嚟一個觀音像，見翻我哋嘅隊友啦，已經阿周樂，佢而家後邊追緊翻上嚟。佢哋熱嘅咩？我想問。應該好熱咯，焗桑拿咁入邊。又翻嚟呢個觀光塔呢一度，海綿站啊，整翻個海綿先。哎呀！整翻個海綿先啊，出晒汗啦喺入邊。哇！即刻爽晒。喂，係咁少水嘅，超少水嗰個海綿，仲孤寒啫。好，13.5公里啦，入緊去呢一個半邊橙嗰度，咁就隻腳依家開始 feel 到少少緊緊地，同埋有啲肚餓。喂，終於翻嚟啦，精神！喂，終於等到你翻嚟啊！走落翻嚟啦，表弟嘅背影，見到啊，水站就喺對面。孖角掉完頭翻嚟，好肚餓，個肚已經喺度打緊鼓。可能我食得唔夠澱粉多啊，前2日。儲得唔夠多呢個糖啊！依家15公里跑到媽個廟，好耐冇嚟過呢個地方啦已經。好啦，依家食第2條 gel 啦，咁就係食同 gel 嘅。咁啊，啱啱去完呢個水站，佢嗰啲份量實在太少啊，一個半杯都冇。不過都好彩拎咗2杯，一杯電解質，一杯水。同埋我想講佢呢個水站嗰個位真係實在太少。6、7公里係咁上下，上一個已經係科學館嗰度。如果佢設計得多少少，可能會好啲。又翻嚟呢一個觀光塔，有5K，係5K，打大佬啦！西環橋，上我一係行上我唔理啊！行上，慢慢頂住啊！呢個差唔多啦。你唔好整我哋咁冇風啊！嚇，唔會啊！我哋保護緊我哋個膝頭啊！上次聽 K 又係跑西環橋，不過當其時一開始跑舒服好多，依家係17公里啦，先至嚟上斜，
又係呢個位啊，又係嗰啲坑啊！我已經諗緊食咩啊陣間，應該去翠華。我已經幻想緊陣間食菠蘿油個畫面，好肚餓真係。平時跑銀魚馬咯，都係冇嘢食噶嘛呢啲。近近地嗰啲順德嗰啲咧，見到人哋好似係直頭係食嘢多過似跑步啊，係。好想試下嗰種感覺啊！依家銀魚馬水飲咋，水同電解質。走翻。我半馬都已經咁肚餓，全馬啲人咪仲加大鑊。哇！人嘔出嚟喎！邊個？哇！18K， 睇嚟有人去到好盡喎。好大壓力啊！大家加油啫啊！最後一個水站，飲啲咩先？咩跑步維生素啊乜柒啊？大概喺20公里嗰個位置捉咗個電解質過嚟。哇！快咗啦！加油！加油！加油！心跳已經無啦啦去到177啦，差唔多係極限啦已經。咁就依家跑咗20.6公里，仲爭1公里啫，爭少少啫。呢邊又有加油妹妹。喂，終於揾到你啦！我等咗你好耐啊！差唔多轉埋高灣嘅運動場啦。影住，等呢個。有 fans，收到晒。嚇！依家係2個鐘16分鐘啦，已經。唔緊要，我哋最緊要安全衝線，最緊要冇傷冇事，安全咁翻嚟，冇錯，係最緊要。冇錯。差唔多。你衝線啦！咁埋個。衝啊！衝啊！搞掂！精神！掂啊，周樂！搞掂！第一個半馬，安全。搞掂！啊！好攰啊，好肚餓而家。咦？你今年係休息咗2年之後再跑翻啊？係咪？係。掂啊？掂。掂啊！翻嚟啊，周樂！重出江湖。出江湖。咦？之後第一跑。頒獎儀式。又係頒獎儀式。頒獎儀式嚟啦 ！Thank you。第一個銀魚半馬，再接再厲，再嚟，下次再嚟過。再嚟過，下年加油！好叻！真係不停，不停咁進步，不停咁戰鬥，不要放棄，不停咁跳出舒適圈。冇錯。跑完之後終於有嘢食，真係頂唔順，好肚餓。會有羊烤串，又大陸嗰啲，嗰啲咩羊烤串喎？係啊，哇路邊有啲咩燒雞又剩啊嗰啲，哇好似好正咁喎。最後係交咗100幾蚊報名費過嚟食自助餐，點知原來冇嘅。唉，我唔走。終於搞掂啦！我人生第一個呢個半馬嘅賽事啊，銀魚馬拉松嘅半馬，搞掂，制霸咗。好啦，依家去翻嗰個儲物區嗰度 ，thank you。好啦，落翻個袋啦，搞掂晒啦，已經食埋嘢，翻嚟橫琴呢一邊。今日講少少感想啦，呢一個銀魚半馬咧，最大嘅唔好處就係佢啲水站好疏，好遠先有一個。我覺得路面情況還好嘅，得2個斜路，我覺得係都幾適合新手去跑嘅。我聽聞啊，洗手間個環境係唔係咁好噶，但係都叫做足夠嘅，都應付到嘅。好啦，咁今日呢條片就嚟到呢一度啦，記得 follow、subscribe、like 同埋 share 啦。咁就下條片見。你話下年點啊？烏十婆係嘛？咁啊？唔係烏十婆，係最少哦，鎖嘅 king 嘅，鎖嘅 king。戴住個面具嗰個啊，收到。咁啊，下年整個 cosplay 先啦，咁一齊諗先，諗一諗先。但係你就 firm 咗啦，肯定喺烏索普噶啦，下年。嗱，有片為證啊！ friend 咗。你 firm 咗噶啦。我講下，其
其實我上咗好多年㗎好啦啦，但係咧一好啦，路都未有決下一心嘅。年我扮路飛啦，我戴頂草扮路飛我戴頂草帽啊算嚇啦。，你起碼都着埋件唔得，你着拖鞋喎，路飛。講喎。戴頂草帽喂，咪算咯。路飛。